大家好啊！今次2日假期啊，體驗一下環島中港通酒店連食連 SPA 嘅2日套票啊！酒店就係喺24年落成嘅萬豐酒店啊！呢間酒店呢就同海岸城相連嘅，唔使驚打風落雨啊！商場呢就非常之多食肆啊，有喜亭海鮮自助啦，同埋79號漁船啊，同埋肉祭啊，更加有大人細路都啱玩嘅遊戲設施，亦都有一間首創嘅 4K LED 影院啊！如果喺商場 shopping 完，逛完家品店、MUJI、MINISO 都唔夠喉啊，亦都可以過對面啊，三武繼續 shopping 啊。夜晚就唔少得帶大家出去探下路，去咗附近逛夜市啊，搵嘢食，亦都有一間平民嘅超市，仲會帶大家去一個有歐洲羅馬色彩建築物影相打卡啊。附近呢都有2個商場啊，商場裏邊呢有間樂沙魚啊，喺呢邊買嘢食嘢啊，又平啲，精彩嘅內容啊，非常豐富。Let's go！我今日本來就搭9點35分嗰班車嘅，不過今日就紅雨啊，班次就遲咗，依家就排緊隊啊。個站頭呢就喺東九文化中心嘅對面啊，而另一邊呢就係淘大商場啊。依家見到呢個牌呢，就係環島中港東站頭個牌啦。九龍灣個站頭名就係牛頭角下村。上車呢就用 QR code 嚟上車嘅，呢度呢就有職員負責幫你哋掃曲。今次我就上車啦，依家就9點50分先至開車啊！出邊呢仍然都好大雨啊！依家就到咗深圳灣啦，呢度就係落車個位啦。依家10點49分啊，啱啱就過咗關啊！呢一邊呢就係去沙井萬豐酒店嘅。唔該，係咪去萬豐酒店啊？而上車嘅位呢，就喺5號同6號呢一邊，呢度呢亦都有環島中港通嘅職員嘅，大概11點就開車啊！依家就11點53分啊，就到咗酒店門口啊，喺呢個站頭落車，跟住向前行就係酒店。呢度就係酒店啊！頭先落車個位就係呢度，呢度落車。行過嚟，見到你呢度落車，跟住行過嚟酒店呢邊，呢度就行酒店。酒店大堂就喺29樓，酒店嘅隔離就係商場啦，萬豐海岸城商場。酒店三武就喺酒店嘅對面，呢度三武。而家入酒店，酒店嘅大堂就喺29樓啊，而客房呢就喺26至28啊，下邊嗰啲呢就係寫字樓嚟嘅。而家去 check in 先，轉頭見。未入房之前就影下個 lobby 俾大家睇下。lobby 雖然就唔好大啊，不過呢就幾乾淨企理啊，而且都感覺幾時尚嘅。靠邊呢就有一排玻璃窗啊，就可以望到出邊啲街景啊，同埋透啲光入嚟，感覺上都幾舒服嘅。呢一個雪櫃啲飲品，估唔到呢非常之平啊，幾蚊就有交易啊。喺呢一邊嘅梳化位都幾好坐啊，而且有啲藝術嘅擺設啊。如果係黃昏或者夜景啊，喺呢邊一邊飲咖啡一邊欣賞出邊嘅美景，感覺上都幾 relax。而且咖啡就係24小時免費供應啊。攞咗房卡，跟住就翻上房啦。去客房就要用房卡先至可以搭 lift 上去嘅。我哋今次住嘅客房就係2736啊。我哋今次就早到咗，不過酒店都俾我哋早啲入去攞房。喂，重要個關頭又到咗啦，就係酒店房間開箱啊！入到去先就開咗啲燈掣先，跟住就正式開箱嘅儀式啦。呢邊門口邊呢就有水煲啦，有水杯啊，亦都有2樽水啊。下邊呢就有一個就係保險箱，保險箱下邊就有個雪櫃啊，雪櫃就有支凍水。可以免費飲用，上邊都有2支水嘅，亦都有咖啡包同埋茶包。跟住隔籬呢就有啲衣架，下邊就有2對拖鞋，拖鞋隔籬就有個磅啊。呢度呢就可以擺行李嘅。跟住對面就係一個洗手間啊。哇，呢個洗手間望落都幾企理，幾大間。先就睇下個浴室先，呢個浴室就係企缸嚟嘅，上邊呢有大嘅花灑頭。跟住下邊呢度有個位啊，攰攰地啊，都可以坐喺度慢慢沖涼啊。呢度有支洗頭同埋沖涼液啊，牆邊呢就見到有個救命鐘啊！哇，呢間酒店都幾貼心，
出返嚟呢度呢，就見到個洗手盆就唔算話好深嘅，咁呢度呢，就有個抽櫃，就有牙膏、牙刷、針線包，有2隻水杯、2條毛巾。呢個水龍頭呢，就有熱水嘅，隔離呢，就有支洗手液，另外都有塊細細啲嘅鏡嘅。下低呢個呢，就係智能廁所啊，就喺側邊呢個遙控嚟控制嘅。呢度有個掛鈎啦，下低呢就有啲毛巾啊，亦都有一個風筒啊，下低都有個垃圾桶嘅。出返嚟呢，就見到個企身玻璃鏡啊，都幾大塊嘅。咁而入邊呢，就有2張大床啊。望落咧都幾乾淨同埋幾企理嘅。咦？呢度有隻門喎，但係就開唔到嘅。呢度呢應該就係可以俾2個家庭或者2邊朋友住喺隔離，方便大家開門過對面嘅，就唔使經過出面騷擾到人啊。呢2張床中間呢就有個電話，床頭呢就有啲電掣啦，同埋 Type C USB 頭啊。呢度有個電視遙控，下低有個櫃啊。同埋一個香薰座，呢度呢2個掣呢就嚟開關窗簾用嘅，而家試一次。今次就行過窗邊嗰邊啦，靠近窗邊呢就有張圓台啊，側邊都有排電掣，有 USB 同埋 Type C 頭啊。上高呢就有個電燈，窗邊亦都有2張梳化啊。好在嚟到寶安呢邊呢，天氣就好啲啊，停咗雨啊，出邊環境都幾開揚啊，喺邊坐喺梳化度飲杯嘢都幾爽。房間就開箱完啦，呢間房都唔錯，乾淨企理。依家1點幾啊，嚟到海岸城商場啊 B 館後邊呢間菜欄啊，食個點心先。我而家又去食嘢啦，轉頭見。我今次就喺美團團購咗份2人餐，套餐就有酥皮山楂叉燒包、雙層脆網紅米腸啊。黑椒金錢肚、荔灣艇仔粥，一份白灼時蔬、香草脆鮮奶，另外就有1壺茶，折實為港幣呢就係184蚊啊！未食嘢之前就嘆翻杯茶，跟住就啲山楂粒開下胃啊，甜甜酸酸都幾醒胃。今次就食個酥皮山楂叉燒包啊！呢個牌呢就寫咗呢一轉呢就第2爐啊！呢個酥皮山楂叉燒包個酥皮真係幾酥脆嘅，而且熱辣辣啊！裏面啲叉燒粒又腍，呢個酥皮山楂叉燒包都幾好食嘅。今次就試下紅米腸啊，點咗啲醬汁就嚼佢啦。呢個紅米腸個紅米腸粉皮都幾嫩滑嘅，層脆網都幾鬆脆嘅，餡料味道都啱啱好啊！呢個紅米腸都幾好食嘅。今次就及嚿香草脆鮮奶啊！呢個脆鮮奶嗰層呢就好似用麵包炸過嘅。不過佢面層都幾鬆脆，裏面嘅鮮奶味都幾香嘅。呢個脆鮮奶都 OK 嘅。今次就試下金錢肚啊！金錢肚呢就夠晒腍啊，就稍微辣少少。最後就試下個艇仔粥，呢個艇仔粥都幾多料啊！有啲魚片啦，有啲花生，有啲油炸鬼啊，亦都有少少粟米粒啊。味道嚟講就啱啱夠味，唔會太鹹啊，同埋呢就唔會話太水，亦都唔會話太結太黏稠啲啊。呢個艇仔粥都唔錯嘅。今次就食油菜啦。喺大陸食油菜呢就冇得輸嘅。菜欄呢我都食咗幾次啊，整體上個口感味道間間都唔錯嘅。商場嘅食肆非常之多，除咗有喜亭海鮮自助啊，亦都有費大廚啦、79號漁船、肉製之類啊。食肆呢多數都喺6樓嚟嘅，亦都有間覓書店。小朋友呢就最中意去玩具翻兜城啊，玩下機動遊戲嘅。亦都有間首創嘅 4K LED 大影院啊，當然就唔少得一家大細都啱我玩嘅電玩店啊，裏面呢有夾公仔啦、波子機啊，亦都有適合大個少少玩嘅電玩遊戲。我今次呢專登用 AI 整咗首歌啊，大家一邊聽一邊睇下海岸城商場有啲咩玩，有啲咩食。陽光閃閃照到街角，笑聲跟住腳步跳跳扎。散場燈光閃爍，心入面人群裏面快樂感行 Let's go， 一步一步行過店鋪，笑容閃閃每個角落裏，甜美歌聲陪伴住旅程，心情一路咁飛 Feeling good， 旅程裏的微風唱出自由心聲，商場裏的光影出快樂倒影，女聲甜甜歌唱，陪我開心行程。
糕甜品甜到心裏，咖啡香氣黏入心入面，朋友笑聲響起於餐桌，旅程更加新鮮。Take it easy， 一步一步行過人群，笑容閃爍每個瞬間裏，甜美歌聲陪伴住旅程，心情一路咁飛 Come along， 旅程裏的微風唱出自由心聲，商場裏的光影閃出快樂倒影，女聲甜甜歌唱，陪我開心行程。呢隻杯都幾過癮喎，寫住若有心事啊，來杯美式啊，飲杯。遊戲聲音響起耳邊，笑住挑戰每個新發現，行街購物袋滿手收穫，旅程故事不停咁轉 Shopping Time， 旅程的微風輕輕吹過心中，商場嘅光影陪伴一路相逢，高聲延續3分鐘，快樂永遠在旅程中 Let's go。依家就差唔多5點鐘啊，已經逛完商場啦，準備嚟到呢度喜亭海鮮自助食個晚餐。不過餐廳就準時5點半先至入座嘅，咁我就坐下先。趁有少少時間呢，就講下個套票究竟係包啲咩嘅。不過首先呢，就要多謝橫島中廣通啊，同埋萬豐酒店，就邀請我嚟體驗一下今次嘅套票啊。依家見到呢，就係中廣通新推出嘅套票啊，最貴呢，就615啊，最平就係558蚊啊，而且中秋就唔加價嘅。我今次嘅體驗就係615蚊呢個套票啊，套票呢就包一晚高級客房，連埋自助早餐，仲有就係喜亭海洋自助早或晚餐2選1嘅，當然梗係有埋來回香港至酒店嘅車票啦。呢個價錢呢，就係一人價錢，呢個價錢非常之抵啊！另外呢，聽日我都會去做埋個 SPA 嘅。如果做 SPA 個套票呢，就係558蚊啊。講完一大輪嘢，今次就同大家講下點樣可以訂套票啦。我哋入到橫島中廣通，揀咗我哋想去嘅地方，跟住就 click 入去，撳咗入去呢，就有啲價錢表啊。喺呢一度呢，就撳購買車票啊，跟住就會跳去另一版嘅。另一版呢，見到有綠色地個 icon， 網上購票呢，就撳入去，撳咗入去呢，佢就要求你輸入電話，跟住就會俾個驗證碼你嘅。入咗驗證碼之後，就跳咗去揀時間同埋上車地點㗎啦。揀完日子時間、來回上車落車嘅時間地點之後呢，喺下邊撳個去支付，跟住就俾錢。成功交易後呢，佢就會俾個 QR code 你嘅，你就憑呢個曲嚟上車。依家下晝5點半左右啊，依家嚟咗海岸城 A 館啊，後邊呢間喜亭啊，食海鮮自助火鍋啊。呢個海鮮自助火鍋就係套票包埋嘅。我而家就同個朋友又去食嘢啦，轉頭見。一入到去左手邊呢，已經見到啲大頭蝦，跟住就係火箭魷啊，亦都有青口，上邊呢有啲長腳蟹啊，跟住就係原隻魷魚啦，紅蝦、大子啊。魷魚啊，八爪魚啊，大扇貝。轉過呢邊呢，就有即流嘅海鮮啊，大部分都係貝殼類嚟嘅。上邊呢，就見到有鮑魚同埋海蝦。即一湯嘅黑魚，同埋牛蛙，仲有甲魚。手工蝦滑、手工墨魚滑。呢邊呢就有幾款嘅魚片啊，沙拉魚、魚肉
類啊，有肥牛啊，谷氏牛。呢度有熱製咗嘅食物。呢個醬油，呢度有檸檬，呢度有手卷嘅壽司啊，隻燒鰻魚卷、蒜香鯛魚卷、香松蟹肉卷、芝士蟹肉卷。經典無肚啊！呢度啲肉，鮮牛肉啊！呢度啲生果類啊，果汁，有甜品，提拉米蘇、榴蓮芝士。呢度就調味區。呢邊嘅水吧區啊，就可以沖啲水果嘅飲品啊，亦都有紅酒啊，其他嘅酒類啊，款式非常之多。糖果茶水區啊，呢度啊有啲花茶，有啲茶葉。呢度有幾款嘅果汁，呢度有茶杯，有幾款嘅雪糕。先又淥啲青口同埋帶子啊，帶子淥完呢都冇咩縮水啊，口感都算幾彈牙。咁啊青口就都可以嘅。今次就淥啲魚片啊，魚片呢就非常之鮮同埋甜啊，魚味都幾好。呢兜毛肚啊，其實就得3片嘅，淥完之後呢，口感都唔算話太韌太老啊，毛肚都唔錯嘅。今次就淥咗幾隻大頭蝦，呢幾隻大頭蝦個頭就已經增大啊，但係裏面都幾多蝦膏嘅，肉呢就唔算話太新鮮爽彈嘅，就一般般。呢杯西瓜汁個西瓜味都幾清甜，呢杯西瓜汁都幾好飲嘅，唔會係太水嗰啲。今次就出去攞咗幾款嘅壽司啊！裏面呢就有渡河軍艦三文魚手握、希靈魚焦糖手握啊，仲有最中意食嘅隻燒鰻魚卷啊，同埋蒜香鯛魚卷。另外呢就有蟹肉卷啊，呢度呢有個都幾得意啊，焦糖手握啊，甜甜地嘅焦糖味。不過呢我都係最中意食隻燒鰻魚卷同埋蒜香鯛魚卷啊，蒜香味都幾出同埋幾濃嘅。今次就出去攞咗一碟藕啊，翻埋位落下先。今次呢，就試下另一邊辣嘅湯底嗰邊落啊。其實呢一邊辣嘅湯底呢，就微微啲辣啊，啱晒我唔食得辣嘅人士。點咗少少醬汁，今次就嚼下佢啦。呢一碟牛肉呢，牛味就都算可以嘅。牛肉嘅質地係比較煙韌少少啊。我朋友頭先食嗰碟肥牛呢，佢就話比較腍啲啊，中意食腍啲嘅就可以選擇食肥牛嘅。呢2盅就係迷你佛跳牆啊！攞翻嚟嗰時呢仲係好熱嘅，咁要打開佢先。見到佢裏面呢都幾多料嘅，都有大概5、6款嘅菇菌類啊。咁而呢一嚿呢就係炸過嘅鵪鶉蛋啊，仲有一隻大蝦。呢隻蝦都幾大隻嘅，不過呢就唔算話太爽彈嗰啲啊。鵪鶉蛋炸過之後都幾好食嘅。呢個湯底呢就唔算話太濃太結嗰啲啊，味道嚟講呢就都幾夠味，就唔會係太濃啊。加埋啲菇菌嘅味，呢個湯底都 OK 嘅。整體上一個迷你佛跳牆啊，又多料啊，味道都算可以。估唔到啊，仲有點心食啊！今日又攞我最中意食嘅蝦餃同埋燒賣啊！先就試下呢粒蝦餃，呢粒蝦餃啊長身形，就似水餃嘅形狀啊。裏面嚿蝦肉都幾大嚿啊，蝦肉爽彈程度就一般啊，餃皮就比較韌少少，麻麻地。今次就咁粒燒賣，呢粒燒賣上邊隻蝦就細少少，
都係唔係幾夠爽彈嘅。嚿肉呢就比較輕微實少少啊，淋翻啲彈牙少少就好啲。今次就試下呢一粒黑色嘅蝦餃啊，蝦肉呢都係比較唔夠爽彈啊，餃皮呢都係比較韌少少。食咗咁耐啦，都唔記得講喜亭自助點樣收費。成人呢就係168蚊一位啊，長者就128啊，小童呢就係99蚊啊。用餐時間就2個鐘，以上呢都係計人民幣啊。鍋底就免費，不過呢餐呢我就免費被邀請嚟體驗嘅。又係休息飲嘢嘅時間啦，我呢杯呢就係手打嘅鴨屎香檸檬茶啊。呢杯嘢清清甜甜，檸檬底都幾好味啊，唔錯。今次就出去撈海鮮啊。先就撈咗2隻鮑魚啊，今次就撈下啲貝殼類啦，見啲生蝦就扎扎跳啊，撈翻幾隻，今次就翻埋位啊。哇，你睇啲生蝦仲係扎扎跳嘅，隻腳仲係腳硬硬啊。今次就倒落個鍋度落下佢啦。今次表演啊，生蝦鍋裏逃脫啊，成隻彈起，不過走唔得嘅。錄完之後呢，就先試啲鮑魚啊，啲鮑魚都幾彈牙新鮮嘅，唔錯。今次就啲貝殼類啊。都唔錯，最緊要呢，佢就冇沙嘅。生蝦就當然好食啦，又新鮮又彈牙。呢個千層蛋撻又叫做千層蕾絲蛋撻啊，嗰層酥皮都幾鬆脆嘅，蛋香味都幾好啊，同埋面層呢有少少焦香味啊，呢個撻都幾好食嘅。今次就攞咗碟煎牛扒翻埋位啊，慢慢食啊。呢個牛扒都煎得幾好啊，面嗰層呢就煎到有少少焦香啊，但係裏面呢就唔會係太老啊，都幾嫩。味道就啱啱好啊，牛扒幾好食啊。最後就食下啲菇菌，呢兜菇菌都幾新鮮。臨走之前飲咗支海底椰，呢支海底椰個椰汁味都幾濃嘅，都唔錯。今餐呢食物太豐富啊，真係有少少選擇困難症啊。整體上嚟講，100幾蚊呢真係性價比都幾高，可以試一試。B 館呢邊呢就細少少啊，鋪頭就比較少啲。不過有間麵包鋪都幾大間，同埋呢就現場製作緊麵包啊，大家睇下。呢條走廊呢就係由 B 館啊去返 A 館啊，呢度呢有個水池啊。小朋友喺度玩緊。坐緊個水泡，我後邊呢度呢，就係沙井九巷小吃街啊，佢就喺酒店向前行少少，行幾分鐘就到噶啦。我而家去行個圈先，轉頭見。依家就帶大家去沙井啊九巷小吃街啊，喺酒店嘅正門啊，過咗去對面，今次就橫過幾條橫街，前邊呢就到噶啦。九巷小吃街呢，好夜都仲係開嘅。呢度呢非常之多嘢食啊！附近呢亦都有間比較平民啲嘅超市啊，陣間帶大家去睇下先。呢餅紫菜就4蚊雞啊，4蚊啊，個紙。草菇老抽7個8，番茄汁5蚊雞，南瓜3個9毫8一斤。
農家香米啊，68蚊10K 托翻去，呢個68蚊啊，10K。誒呢度有五常大米，稻香2號，51個8。呢度就係酒店啊，萬芳酒店。跟住過嚟呢邊就係九乜鬼啊？沙井九巷美食街就喺呢個方向。呢度行入去，有冇人玩緊啊？有包場啊！健身房啊，一個人都冇啊，勁抽啊！我哋又嚟到健身房啦，依家夜晚差唔多10點鐘啊！我通地都係啞鈴嘅喂，放低個袋先。而家10點零鐘啊，落咗嚟健身房啊，健下身先。頭先落咗去社區度行咗一個圈啊，好，再快啲，差唔多啦嘛嚇。我手機有冇電啊？又紅燈，即係壞機喎！哇勁啊！哇勁啊！好重啊！老鼠仔越嚟越大隻，啊勁抽！影唔影到啊？影下隻腳嗰個速度，影啊淨係影隻腳啊！咁夠快？仲快啲，好攰喎大佬！喂，夠啦，唉，慢慢停。哇！2、3、100。101、102、103、104、105，哇，好重啊！收工。喺29樓呢層，除咗有健身房呢，隔離都有個自助洗衣房嘅，大家有需要都可以攞啲衫去洗嘅。頭先就喺 lobby 啊，嘆咗杯咖啡啊。樓下個環境正唔正呢？今日又翻入房啊，冇咩做就睇下電視。哇，好彩都有個大灣區衛視啊，有廣東話就可以聽嘅。原來今晚呢就機械人格鬥啊，哇，打鬥都幾精彩。睇完格鬥呢，就睇埋世界盃啊。今晚呢差唔多1點鐘先瞓覺，早唞。早晨啊！依家7點幾啊！依家就喺酒店嘅餐廳食自助早餐啊！睇下我哋後邊呢個環境正唔正？非常正啊！好，我而家出去睇下咩食先，轉頭見。餐廳就喺酒店大堂，轉左手邊，先就攞張卡喺度拍一下。跟住可以入餐廳。餐廳嘅門口呢就有啲生果，呢邊呢就有茶包，有紅茶、綠茶，有熱水，呢壺就係紅茶。跟住有啲果汁，呢樽就係牛奶嚟嘅。呢度有啲杯，跟住又餐廳睇下啦。即整嘅淥麵區，有港式雲吞麵、廣州沙河粉啊、蘭州拉麵同埋桂林米粉。呢度有啲粉麵啦，呢度啲腸啊、煎蛋啊，呢個係豬肉醬，西紅柿炒雞蛋，即係番茄炒蛋，呢個係滷水蛋，呢度有啲餐具，後邊呢就有炒米粉啊、粟米啊、雞蛋番薯、蘿蔔牛腩、西芹雜肉，唔係呢個西蘭花，呢個冰櫃呢就堂食就請勿打開，呢邊就有醃嘅牛奶啊。凍豆漿機，呢部有凍豆漿，呢個機就係冰塊，隔離呢就係咖啡，隔離就係咖啡機。跟住轉過呢邊呢就有沙律，有沙律菜啦，有啲車厘茄，有紅腰豆啊，呢包就係椰奶嚟嘅，粟米粒，呢度有啲沙律醬啊，白花蜂蜜。呢度有啲高級啦，亦都有芝士冷盤啊。後邊呢度呢就有幾個蒸籠啊，睇下咩食先。呢個吉嘅，哦呢個蒸包，呢個都係糕嚟嘅。呢個吉嘅，呢個係小籠包，呢個都係蒸包。呢度有粥嘅配料啊，
上高有鹹蛋，呢個係白粥。呢個係皮蛋瘦肉粥，都幾多料。呢度有幾款嘅前菜啊，呢度青瓜、啲花生，呢邊就有啲炸物啊，油炸鬼啦、煎堆，呢度炸飯、炸南瓜、炸鮮奶、春卷、炸香蕉。呢邊咧就有蛋撻牛角包。呢度有兩款嘅糕餅，呢度有甜品啊，呢度有條麵包，呢度有個康多士嘅機，呢度有麵包。餐廳嘅環境就係咁樣啦，都幾企理啊，同埋座位一啲都唔逼，同埋兩邊嘅玻璃窗啊透啲光入嚟，感覺上都幾舒服啊。好啦，依家攞啲嘢食先。皮蛋瘦肉粥，嗰啲肉碎、肉絲。好，開餐先試下隻餃子先，裡面嗰啲肉碎啊，有粟米啊。呢個包我雖然厚少少，但係都幾鬆軟。裏面嗰啲肉咧，醃製味道 OK 嘅。呢個都係包，夠晒大個。佢哋寫住醬肉包，呢度寫住咗。開啦，開啦！誒，好似漢堡個肉咁。呢個肉嘅口感都幾似食漢堡嗰個肉。呢個包皮就冇頭先嗰個咁鬆軟。皮蛋瘦。我就加咗啲花生同菜脯落去，皮蛋口感都幾好，花生都 OK 嘅，都幾爽脆，味道啱啱夠鹹味嘅，呢碗粥幾好食。好，又開餐，試下個粟米先，呢個粟米好清甜，比較爽口啊！呢兩個椰菜花、西蘭花，呢啲唔知咩菇菌，呢個稍微油少少，味道就幾好。今次就試下個炒米粉。裏邊有少少雞蛋碎啊，紅蘿蔔絲，味道啱啱好，稍微煙韌少少都可以。有個雲吞麵食下先，菜要腍啲。哦，即係一包㗎。對，一包的。即包雲吞。雲吞麵，然後佐料跟佐料兩邊哈。OK，thank you。謝謝你。乾葱、可以碎，花生碎，菜脯。呢個麵好似係腍啲嘅，睇落去，稍微腍咗少少。呢個小雲吞係即係一包嘅，個皮幾滑溜啊 ，OK 喎呢個，味道唔太鹹。呢個小雲吞 OK。呢個即肉嘅雲吞麵都 OK。我哋食嘢啦，試下個葡撻先，個皮都鬆，都 OK 鬆脆嘅，稍微甜少少，實少少嘅腸仔。呢幾款有高級同埋荷包蛋就正常口感啊，冇咩特別。呢一餐酒店自助早餐嘅體驗都唔錯啊，最緊要咧佢有啲熱辣辣嘅嘢食啊，有粥啦，有即淥嘅雲吞麵啊。最難得咧，佢啲雲吞就即一包嘅。雖然食物種類唔算太多，但係大部分都啱食。講翻呢個酒店自助餐個價錢呢，成人呢就係68蚊一位啊，小童就係38蚊啊。周一至周日6點半至10點半供應嘅，住客呢就可以帶個房卡嚟拍卡就可以入餐廳食嘢噶啦。早晨啊，依家就10點鐘啊，頭先食完早餐。跟住就休息咗一陣啊，打滴滴就嚟咗呢度後邊新橋市廣場啊。呢度後邊咧仲有間商場同埋超市啊，我而家去兜個圈先，轉頭見。呢度前邊啊有個鐘樓啊，依家就係10點15分啊。
呢個鐘樓咧就比我矮少少，後邊咧就係一個購物廣場啊。隔離就係一個購物廣場啊，儀式城啊。前邊有間天元龍超市啊，又睇下咩數先。入商場啦，呢個商場叫做形式城購物廣場。行入廣場先，睇下有咩睇。周六福呢度有間超市，天元龍超市。披薩克底褲胸圍啱啱買。底衫長和居呢度有間壽司。呢度有間樂沙兒喎，樂沙兒就賣啲家居雜物啊，亦都有美容化妝。睇呢間有冇咩特別先？美容化妝產品啊！呢間樂沙兒唔係好大間，賣食物冇咩睇，呢間冇嘢賣。紅星爾克買一送一啊！呢度嗱呢啲冰絲啊，喂，呢件幾卡通喎，幾得意喎！呢度有鞋啊，呢度好多波鞋啊，全部2件700折。呢對波鞋399啊！點啊？揀咗2件未啊？買一送一啊？係啊。係啊，一件白色，一件淺藍色。3樓啊，呢度有女裝、童裝。呢度嘅設計咧都幾似一個城堡啊。呢邊嘅男裝。因為趕住返去做 SPA，對面間天虹廣場都冇時間去睇啊！依家就上車啦，個車站就喺廣場嘅側邊啊，搭幾個站就可以返去萬豐海岸城啊！依家差唔多1點鐘啊，我哋就 book 咗隔離德書堂按腳或者做 SPA，就1個鐘嘅，套票就都包埋嘅，就喺呢間酒店嘅隔離啊，就喺呢度啦。我而家行過去。啊，你好啊，我哋係 book 咗1點鐘做按腳嘅，姓黃嘅。張醫生，嚇。坐低飲杯茶，等咗陣，跟住職員呢就帶我哋入房做按腳啦。好。可能生產力會更強一點。嚇？好到位啊！呢個嘢。呢個叫咩話？又唔記得咗。扁石槍，係有溫度嘅，扶咩？扶陽補氣，通經絡，有溫度嘅。有啊。頭先技師咧就用呢一嚿扁石槍啊，幫我哋按腳啊。呢嚿嘢就要用電嘅，所以就有啲溫度嘅。用呢嚿嘢按腳嗰時咧，力度咧就非常之到位啊！一邊睇啊，一邊喺度按腳啊。先按肩頸嗰時咧，我朋友已經舒服到瞓着咗覺，爽啊！依家見到就係德書堂嘅服務收費表啦。我頭先就做養生足療啊，60分鐘。walk-in 價咧就係人民幣169蚊嘅。不過環島中港通咧有個套票558蚊，都包埋60分鐘精油或者足療嘅，就2選1啊！喺門口入嚟呢度就係環島中港通嘅賣票處啦。隔離咧就有蔚來同埋 Tesla。喺櫃台咧都有一啲資料，
可以攞嚟睇嘅。做完安腳啊，非常之肚餓啊，今次去咗加價食翻個下午茶。下午茶呢就包每人一杯嘅雜果飲品啊，另外呢有個朱古力棘，就每人一件嘅類似墨西哥卷嘅嘢。呢個下午茶都幾好食嘅。揩完個天，有少少時間繼續打卡影相啊！呢度呢就係 A 館嘅正門啊。今夜我哋又再去 B 館啦。呢度呢見唔見到有3棵樹啊？呢3棵樹都非常之抽象。呢架就係翻深圳灣嘅環島中港通嘅車啊，3點35分開車，依家上去。上車位同落車位都一樣啊，就喺海岸城對面。4點半過啲已經過咗深圳灣個關啦，今次就去翻16個站頭啊，上車走人。差唔多5點鐘開車返九龍灣啊，呢個就係九龍灣落車位置。臨走之前帶大家睇一睇海岸城今次搞嘅非洲野生動物狂野主題展啊，就係覓野尋蹤奇旅啊。